爹哋咧？婆婆咧？影低咗你罪性啊，婉！你嗌婆婆做咩話？婆婆做咩啊？你嗌婆婆做咩啊？婆婆係邊個啊？爹哋咧？爹哋喺邊啊？爹哋咩叫做爹哋咧？媽媽咧？咁我邊個啊？細姨係咪啊？細姨。係啦，大姨咧？大姨係啦，舅父咧？舅父係八婆。舅父係八婆啊！你做乜抌住條褲啊？公公咧？嘟嘟咩？公公喎。公公。聽得到？公公啊！舅父咧？舅父。咬住條褲仔嘅咩你？你隔離嗰個係邊個啊？你隔離嗰個係邊個啊？走嚟錫翻婆婆，錫翻，一定要執條褲落你個鼻度。你隔離嗰個係邊個啊？婆婆係咪啊？舅父咧？細姨咧？爹哋咧？媽媽咧？公公咧？公公，講多次公公先。公公係啦，我咧細姨咧？你未嗌我臭妹妹？我係邊個啊？唔嗌我唔抱抱噶。細姨咧？爹哋啊又嗌。細姨咧？喂，裝人，你鹹濕。好啦，同婆婆 say 個 hello，kiss 先，錫啖啦，錫啖婆婆豬豬，哎呦〜